咁一個鐘唔喐得，已經我已經好煩躁不安噶啦。隔離仲要有個阿叔，我咪同你講咧，跟住佢一路咧，佢成腳都係嗰白雪雪嗰啲啊，嘶嘶實實，哇飄雪樂園咁，嗰啲腳皮啊，哇好難頂啊！我第一次為自己做一個真係好想做一個決定，點樣先可以離開去修行咧？咁就要買盤咯 ，fitness 嗰啲中心啊，有瑜伽班，我都參加埋，我去過一次，即係我乜係啊，跟住我一齊趴落嚟，哇大休息啊，哇我原直咁啊，你會覺得呢個世界喺度震動緊，佢唔，你係完全感覺到，你唔係喺個腦度理解咗啊呢個世界無常，唔係，你完全感覺到無常。我發現我今次又唔同，我同我阿媽講，我話嗱，你以前及我修行啊，即係。學埋啲嘢都冇改變過啦，但我今次我感覺到我又唔同。經常成日聽你教班啊，係分享好多理論或者你嘅少少嘅經歷啦，但係你好多時候都係處理同學好多問題，好似排街症咁，係咁樣逐個任醫師，我想問呢咁啊，咁但係其實好少去講你自己嘅故事，好似上一條片咁啊，我聽到你嘅原生家庭啦，少少啦，你嘅經歷啦，我覺得同學仔或者睇我哋 YouTube 或者 IG 好多朋友都好想了解你多啲，因為我成日聽你嘅故事嘅係 off record， 即係好多好精彩嘅故事，我成日都不如你講啦咁，所以今日係一個好好嘅機會，讓好多人了解你咯。好少講，但係你問我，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分享，咁係啊，你想了解啲咩？我今日就毫無界線、毫無預警地問好多問題，咁我驚你啊剪啦。OK，唔係你剪啊？我可以幫少少。明㗎啦。第一條問題真係好簡單，好多人都會問我嘅。去 Zoom 見 Zoom 嘅時候，成日都問啊，其實點解要覺察27念咧？係咪真係有27個念頭要學啊？27呢個數取其數係2加7係9啊嘛，數根。咁當時點解用9呢個數呢？因為佛陀悉達多先生就講，為一秒一剎那，我哋有900個念。咁啊，好喚醒到我，不如用9呢個數啦。咁你冇人覺察900念，冇難聽啊嘛。咁啊，咁不如2加7。咁咧有朋友話唔可以6加3嘅，唔可以4加5嘅，因為27係天醫數，天醫喺數字能量裏邊嚟講叫係智慧。咁所以覺察27念嘅來源就係嚟自呢個部分啦。就唔係覺察900念，或者覺察9念咁咯。跟住咧，我又有個問題，啲人成日話點解叫覺察唔叫察覺咧？因為喺詞語上面成日都話唔係察覺一啲嘢咩？咁點解係覺？好正，我覺得呢個問題，即係最搞笑就係啱啱一開頭搞覺察嘅時候啊，次啲人宣佈我出嚟啊，即係我仲有翻商會啊，卡啦，我哋有請察覺嘅作文，覺察，察覺咧係外在到內在嘅，覺察係由覺啊嘛，覺嘅覺知覺醒喺裏邊發翻出嚟，所以。覺察係都形容緊我嘅生活，或者形容緊我嘅生命由裏邊去擴展到外邊，呢個係對於我人生嚟講一個好大嘅覺醒。覺察咪有個心心嘅 logo 嘅？哦，係啊，嗰個心心有好多 pixel 拼砌出嚟㗎嘛，咁點解會有呢個 logo 嘅出現？唔好地唔一個完整嘅心，點解要碎晒碎相，然後仲要七彩呢？其實最主要唔係碎相嘅，本身呢，覺察未有呢個 logo 之前呢，我俾幾張圖係咁樣嘅 logo。第一個叫 Metta 係講慈悲，Metta 係好似係我冇記錯，好似係梵文嚟嘅。咁所以你有陣時會見到啲新生命咧會用 Metta。咁我又睇咗本書叫咩啊？超級符號，你嘅詞語要用下一句說話去形容前面呢，咁前面嗰個係廢嘅，咁所以我由 Metta 就轉變做成為慈嘅，咁我最記得個 logo 喺額頭有個慈字，我睇完之後好似做 SPA 即係整啲大地色啊咁啊慈咁啊，望下有啲怪不如試下用第二個 idea， 用心心啦。跟住就上網 search 好多關於心心嘅嘢，因為心心好容易好靚啊嘛。咁我跟住我第一個就揾咗以前整 Wild Kiss 嘅 designer， 整咗一個心，你有冇見過啊？冇啊！彩色嗰隻，哇！真係我笑到你甩碌咁嘅。佢整咗個銅卡通嘅心心出嚟。
跟住我話喂，好似錯撚咗件事。跟住我話喂，呢個都唔係我心。跟住直至我留意到一個台灣嘅 design 啦，咁我覺得佢嗰啲 design 比較我揾唔翻啦，即係好有感覺啦。即係我對應到，咁我就話喂，我就同佢講咗少少我嘅故事。我話我嘅人生就係由深深由黑白色變成彩色。所以咧，我會違反 banding 嘅原則，要超越3隻色嘅。所以我哋個心係有4隻色，好撚容易老土嘅，即係好難 match 到嘅。咁所以我哋個心就有4隻色。咁點知咧，佢一剔嘅設計，我就覺得，喂，好正喎！因為佢有幾個即係層一層層啊嘛。咁我覺得好講到由我哋嘅心分裂啊，咁形成一個完整變成彩色嘅心。咁我係有一個黑白嘅世界去到一個彩色嘅世界。哦，呢個又比我之前聽嘅更加詳盡，但係我都感受到嘅係你就係最後嗰句咯。點樣由黑白嘅心變翻去一個彩色嘅世界？我好記得嘅，因為你嘅童年經歷啦，你嘅唔同嘅成長環境，讓你去睇呢個世界唔同咗。咁但係好人好姐，你無啦啦做乜嘢要搞修行嘅？嗰陣時係咩原因令你行上最大嘅 trigger point 係邊？2017年咯。2017年 cam 嘅，即係 cam 喺邊咧？我咪講過嘅，有上一條片咪講我童年嘅。好啦，咁因為咁樣嘅性格形成目標行動結果，咁唔保護自己就瀨嘢噶啦。我要成為一個成功嘅男人，呢啲思想一直植入得好深啊！男人一定要有車、有錢、有樓、有車有晒所有嘅咁，你乜咪 OK 咯？好啦，咁你漸漸咧，你一直追逐緊呢個目標嘅，冇錯嘅，因為身邊啲朋友個個都係咁啊。好啦，去到17年嘅時候，我最記得25年去到2015年去到2017年就開始賺到少少錢啦。咁嗰陣就同自己講我就1年買1層樓啦。咁我係做到嘅，嗰陣係咁你知啊，你又開始囂張，因為27歲啊嘛。咁跟住就開始漠視咗團隊嘅貢獻咯。我會覺得係我嘅功勞。你哋都係聽我指笛嘅。咁所以我嘅傲慢心係好大嘅。我諗你哋識得我都幾遲啊。就嗰種傲慢係我會但係我深知我叻過你咯。咁呢一種狀態就形成咗我同我 partner 有好大嘅分歧啊。咁的而且確喺嗰段日子裏邊，我哋成績係做到咗，但係同時間呢，我哋理財或者觀念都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呢，公司嘅儲備資金都唔係好多。咁我哋遇到一啲好大嘅關卡出現嘅時候呢，即係我哋有好多矛盾啦、衝突啦，我哋兩個嘅意見分歧呢，下邊啲人就散㗎。咁嗰陣大概9至10個長工嘅，30-40個 part time。咁嘅形式之下呢，我哋請好多外判嘅攝影師嘛。咁但係好難管理，咁好多問題。直到有一日就爆鑊啦，因為嗰邊講下一句，依邊講下一句，我哋兩個啲感情就分得好犀利嘅。咁然後去到有一日就係開始分歧得好犀利，咁公司啲客戶錢流失得好快，砰一聲我哋3個月好似都蝕咗，即係公司嚟個砰一聲蝕咗百幾萬，100萬到啦，我冇記錯。跟住我仲問我師傅，喂，屌咁點算啊？跟住佢話冇辦法，Alan 你讓子彈飛啦。係你讓子彈快啲，因為你哋已經去到僵局啊。佢話等到差唔多埋尾嘅時候，你哋拎出嚟攤牌。咁嗰一刻，公司就已經基本上，因為我哋每個月成本係26萬嘅。咁去到下個月已經好難頂啦。咁我就同我 partner 講，我話喂，一係你留低，一係我留低，你揀。其實我已經有2個方案嘅。咁我估佢一定唔留低。咁佢就唔留低，我打死我唔留低啊！咁出個價嚟啊，我買咗你啲股份，跟住我就喺銀包攞錢，乜一嘢買咗佢。咁跟住就間公司，其實你一買嗰刻咧都棘噶，因為本身間公司蝕緊錢。咁但係咧，我就好堅信自己個套得，我要證明佢唔得啊嘛。咁咪我剔翻我呢間公司咯，我實搞得掂。點知一揸咗上手之後咧？
好多公司嘅暗數未找，好多問題。咁啊細節唔講啦，過咗去啦。咁但係我都嘔咗30萬，賠俾客都賠多20萬。我加埋埋，我應該賠咗70萬。咁但係公司已經蝕咗100萬，再買埋佢啲股份喎。哇！咁其實都好棘㗎， 2層樓係都好棘手啦。咁我冇賣樓嘅 ，OK 嘅，即係我死線守得好緊，所以我有儲蓄。跟住，哇！真係搞唔掂。嗰半年咧，我就自己買咗間公司就的起心肝，用自己嘅方法搞掂佢。所以嗰段日子生晒濕疹。成個攝影界都話：喂，屌 Alan 係仆街嚟喎嚇！咁好多呢啲聲音。但係其實喺嗰一刻，我點會覺得自己係？因為我其實真心嘅，我都係好努力去做工作啫。咁點解要受呢啲罪名啊？大家都係意見不合。咁Emily 啦，都好幫到啊。當時識咗一個女仔，幫我哋去 take care 埋公司，咁去幫埋試衫。總之嗰段日子就出現咗好多事情。半年我證明咗我自己實力，我倒賺翻150萬。我以為會得到掌聲咯，我證明咗自己得啦嘛。哇！我咁都搞得掂，仲唔係有掌聲？跟住炒晒啲人咯，換過晒啲人又得咗，咁仲唔得咩？我冇開心過啊！得到嘅嘢多咗，但係唔開心啊！咁我就開始發現點解出邊仲有咁多咒罵聲，好奇怪。你問有冇再生存嘅方案？我已經知道，我唔賣盤，我都可以將間公司再開小朋友攝影啊，跟住我嗰刻冇晒動力啊。總之喺上網就睇咗一個叫前世催眠，跟住唔知點解嗰隻字又發光，唔係因為商業課程喎。跟住嗰個前世催眠就令到我去，我要去揾呢一樣嘢，唔知點解嘅。咁跟住去咗前世催眠。跟住第一次接觸 high self，跟住我唔知咩嚟㗎，我以為係即係總之嗰陣係生意人，即係咩啊 high self，我聽到內心嘅聲冇玩啊，跟住嗰個係咪你自己幻想啊？催眠係咪有滴答咁啊？好多呢啲諗法，但係好神奇嘅就係嗰個經歷實在太真實啦。咁然後就如是者，我就約埋呢個催眠師做多一次催眠，因為我唔敢相信，亦都唔敢否定。咁做多一次就做咗6個鐘催眠嘅。咁嗰次之後，我就有答案。我攞咗嗰啲記憶啦，又有機會再分享啦。嗰啲前世片段都好神秘下，咁亦都對於我嚟講係好誇張。咁亦都唔係有機會再分享。但係我攞完之後呢，我就會覺得，喂，好似呢個人世間同我諗嘅好唔同。咁我打俾催眠師，我話我落 high self 俾咗份禮物，佢係咩啊 Alan？ 跟住我話我要賣盤，跟住佢話你諗清楚未？你仲驚我啊？你諗清楚啊？跟住我諗清楚噶啦。佢話你真係諗清楚，咁你之後做咩啊？我未諗到。但係即係嗰一刻我攞到 high self 2份禮物，第一係專注，第二係勇氣。好虛啊！啲同學話我而家教靈魂覺醒，佢話都好虛，係咁虛啊！你實嘅就唔係嗰樣嘢嚟啊！咁我一攞到，我都覺得好虛。但係嗰個答案就話俾我知，你要賣盤，你要離開呢一度。跟住我嗰一刻，我真係遵從自己嘅聲音。我第一次遵從自己嘅內心。我可以好坦白嚟同你講，我由細到大係冇乜幾多次遵從自己內心。係每一次做決定嘅時候呢，我都要權衡利弊，同埋諗究竟有冇得益。呢件係咪好事同壞事？係冇諗過呢件係咪自己真係想啊？哇！真係呢一個，我覺得係我第一次為自己做一個真係好想做一個決定。但係呢個決定係好瘋癲啊！跟住我就諗起，咁我點樣先可以離開去修行呢？咁就要賣盤咯，因為我哋做婚紗攝影係好扎身啊！你今年book 咗，我下年影。咁邊個咁點樣做呢？咁要揾人接喎。咁我一萌生咗
一個念頭嘅時候，我就知道乜嘢叫咩宇宙嘅大門為你打開第一次。我就喺度諗邊個會即係用呢間公司有用呢？跟住我就打聽到，咦，原來有個攝影師想開鋪，跟住喺荔枝角就係喺永康街63號，我哋睇電影會嗰度，嗰度我哋嗰度就整咗一間影樓。跟住我有冇興趣買個品牌？跟住嗰次就係第一次，我諗係兩日，佢就已經應承咗，跟住出嚟揾律師簽字過數。我諗成件事搞晒，咔啦咔啦，銀錢去到我銀包，我諗2個禮拜啊，係極快，跟住就已經搞掂，跟住我就上路。所以嗰陣啲人仲同我講，喂，同行話，肯定做唔住啦，走火入魔，屌你都戇鳩，做唔住唔會有人買啦。第二就係我自己一個搞得掂，我都唔需要有 partner， 我唔使賣出去。所以呢啲都係坊間對我謬誤咯。但係我好肯定就係，我覺得我自己個人有問題嚇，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去到一個臨界點，搞唔掂，我真係要去修行。嗰次就真係去咗修行，真修行。呢一個你啲啱啱呢個分享好詳盡，有啲我都冇聽過嘅，但係好堅定流啊，堅係啊，有啲好細嘅位我都冇聽過。真係啊，係啊，同埋你啱啱講啦，你話上路啦，即係修行嘅路，點解？即係你好得意噶嘛？你可以去揀去做開其他公司又得，去做其他嘢都得。但係你收到呢個催眠，呢一次前世催眠，你發現到要勇氣。要改變啦。咁點解要去揀修行咧？點解要揀修行？係啊。其實咧喺2017年前咧，我都有去打坐，即係有 meditation。但係我啲打坐咪就係坊間嗰啲吸入正能量，呼出負能量，臼井靈氣，總之一抽身心靈嘢，表面係好乸慈悲嘅，裏邊完全唔係嗰種啦。咁所以好違和。咁我會覺得，我究竟了解呢方面係咪真係咁呢？我真係想真正學乜嘢叫真正嘅修行咯。咁就上網睇啦，咁啊睇不丹啊、印度啊，咁我係有錢，即係賣咗盤，有個錢有個時間，咁咪去遠少少，俾自己唞下氣咯。跟住我睇，哇，真係好好！我最記得嗰陣有啲咩叫 fitness 嗰啲中心啊，有瑜伽班，我都參加埋，我去過一次。即係我乜係啊？跟住我一齊趴落嚟，哇！大休息啊，哇！我原直咁啊！我每次大休息我跟住好尷尬，跟住又係全部女人喎，喺度着緊身褲，我梗係冇着啦。咁但係我冇嗰啲衫啊。呢個好笑。大家啲眼光都好奇特，但係又好似好有愛咁樣包容我咧，嗰種感覺好得意。咁我就去咗2次嗰啲類似 fitness 嗰啲，我就冇再去。咁然後喂，搞唔掂喎！呢種瑜伽應該唔係我認知嗰種瑜伽，因為印度嘅瑜伽好似包含思想嘅瑜伽噶嘛，好似應該傾向嗰啲啦。咁我喺印度，跟住我話哇，好正喎啲中心，咔啦咔啦。跟住我一睇，喂，雖然咁正，但係全部講英文。跟住我喺度睇有冇中文翻譯，我真係搵都冇。跟住啲人仲話喂，印度英文好難聽得明噶，仲要踩到腳，咁我即刻唔去啦。咁所以咩印度不丹我全部取消啦，跟住我上網睇究竟有冇真修行，跟住俾我揾到國印卡大嶼山嘅內觀中心，我話近近地都可以去翻大嶼山先，咁就去咗內觀咯。嗰次就11日嘅真係咁深入嘅 meditation， 我真係我可以話形容為上天對我最大嘅禮物嗰一次。發生咗啲乜嘢事讓你會覺得嗰度好大份禮物呢？其實咧去之前一定唔覺得係禮物啦，因為打聽咗就係凌晨4點起身啦，咁然後咧係齋食齋啦，咁我仲未有168嘅知識咁啊2017年，咁係原來食2餐，跟住夜晚嗰餐係食橙嘅，咁我覺得哇，呢啲非人嘅生活同坐監冇分別啦，咁但係唉，原來修行真係咁嘅，咁即係好拉扯，咁到最終都的起心肝衝入去。咁一去到要擺低晒電話喎，是但啦，跟住同自己講，我仲記得出咗 IG，我要修行啦，咁啊，跟住就入咗去，咁就我諗係第一日一去到，乜都唔講，齋打坐。我最長嗰次都係15分鐘，
咁又冇老師，個老師坐喺出邊，但係唔講嘢個老師，即係播落咁大啊，咁播落咁大，咁個老師落嚟做咩？拗晒頭，跟住就50人到我記得，跟住有男有女分開兩邊，跟住就坐啦。哇，咦？點解打坐冇音樂嘅？仲要播啲梵文，冇一句聽得明啊！咁就你查咁講呢啲咁聽唔明。咁跟住，但係嗰次嘅打坐，我就開始感受到乜嘢叫痛苦，完全冇入定。20分鐘之後，我就覺得好煩躁、好不安、好辛苦、好想走、好想離開呢度。跟住就知道嗰日嘅 schedule 原來係一日要打10個鐘，更想走。跟住佢話。錄音仲，我最記得一句就話：當你入到嚟嘅時候，心靈嘅手術已經開啟咗啦，你盡量唔好離開呢度啦。哇！好大鑊，可能你今日未明白要做啲乜嘢啦，但係咧，我都勸你去堅持呢一個心靈嘅手術啊。咁啊，佢話總之就堅持你一定有得着啦。其實打完第一日，我已經想死嘅，因為好辛苦啊。跟住。去到第8、9點，佢有個又係錄音帶開始嘅，跟住佢就講，又唔知潤你定點嘅。佢話係咪覺得好痛苦咧？係咪覺得你打1個鐘頭都打唔到，好辛苦？你質疑自己咧？呢一個係一個好正常嘅流程嚟嘅，跟住就叫你接受咯。如是者，我諗就係第3日好想走，因為頂唔順。但係第3日佢就話而家先係真正嘅開始。又跌落第2個深淵，因為點解咧？第3日開始1個鐘唔喐得，之前可以亂喐嘅，咁1個鐘唔喐得，已經我已經好煩躁不安噶啦。隔籬仲要有個阿叔，我咪同你講咧，隔籬個阿叔，即係佢已經有翻咁上下年紀，佢又坐唔定，我都坐唔定，跟住佢一路咧，佢成腳都係嗰白雪雪嗰啲啊，佢咧時時實實。哇！飄雪樂園咁，嗰啲腳皮啊，哇，好難頂啊！跟住我心諗，佢話要睇腎痕，頭1、2頭我腎痕，我咪下下腎痕咯，好撚腎痕。跟住佢話咩叫貪愛？我咪下下貪愛，可唔可以靜啲啊？貪愛腎痕，貪愛腎痕，貪愛腎痕，腳皮靜落嚟，好煩。我就係咁樣碌咗3日10個鐘，就係糾結咗啲腳皮。即係嗰3日就係玩腳皮，即係其中一個好大，我會覺得世界擾亂咗我嘅，我內心靜唔到，我打坐係要安靜嘅，你條友令到我靜唔到，但係其實當然我後尾我洞察到嘅就係，我係因為我個心唔靜咯，我會俾外界影響到，但係嗰陣冇呢個修為噶嘛，但係嗰個就係我好想走，因為隔籬嗰條友玩腳皮，但係都係啦，堅持落去，所以3、6、9 3日。我都好想走，咁但係到最終我堅持咗落嚟，嗰次俾到我一個好大嘅啟發。如是者，我係介紹咗2個朋友入去嘅，但係就俾佢哋鬧我啦。鬧咩啊？點解會鬧咧？佢話喂 Aaron，我就係覺得排咗毒啊，同埋食得清咗，咩料啊？我好大得着，點解嘅？點解你咁大得着嘅？跟住我後尾又諗。其實可能佢缺乏咗頭6、7年嘅靈性修行，即係我睇好多即係與神對話啊，咩一的法則啊，嗰陣我已經有睇，或者我了解外星文明啊，呢個宇宙發生咩事啊，乜嘢叫秘密啊，吸引力法則，我已經有初步理解。咁但係再喺人身上面出現咗好乸鉗嘅事情，咁你炒埋一碟嘅時候，你去呢啲地方咧，我就形容為一個好大嘅覺悟咯。所以係要有一啲重大事件或者經歷，你入到去你先有好大嘅得着。係啊，我最記得走嗰一刻，我都同咗一個尼姑走嘅，同一架的士，因為嗰度有尼姑啦，有鬼佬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個尼姑我都哇，我睇一睇佢着袈裟好勁咁樣走，咁咪一架的士睇下佢有啲咩分享啦。跟住佢話我除咗呢幾日覺得排咗毒之外咧，我就冇咩得着啦。嗰我心諗，我都點解？即係佢道行太高啊，定係我道行太低咧？即係我都未搞得清啊。咁所以我每一個人去就唔同啦，亦都係我覺得原來呢種閉語嘅，其實唔係咁多人真係量到。我就萌生咗，其實
如果呢一樣嘢可以結合宇宙法則啦，結合人生經歷啦，不如加一啲嘢，減一啲嘢，擺喺香港人度，所以我哋先創造咗國際27年咯。你啱啱講到咧，你頭先有好長嘅分享啦，關於內觀中心，但我你可以打斷我，如果太長。唔係，我意思係其實喺內觀中心，你最大嘅啟發同啟悟係乜嘢？第4、第5堂，我最記得又係好想，即係好辛苦係咩？我一路打坐，全身啲骨咧好似被針吉，同埋被火燒。因為第一你長期坐已經好辛苦啦，我行咧係要扶住嗰啲欄杆，躝上去打坐，即係哇真係好棘。我有畫面，好棘啊！真係好棘，每次都哇係咪真係仲要打落去啊？我就嚟斷啊隻腳，跟住個卡老師又話唔會斷嘅隻腳，我心諗好會斷嘅。跟住如是者我就繼續啦，因為咧一坐咧金起上嚟一節係3個鐘啊。我唔知可以偷懶噶嘛，之後有啲人話原來去偷懶可以唔去，但係我冇偷懶過，我真係坐足，同埋我1個鐘唔喐就真係唔喐。跟住我每次一打到唔知幾多時間嘅時候，我發現隻腳明明會斷嘅，跟住冇咗感覺，開始出現定境。我唔知嗰個叫定境，但係我發現咦我冇念頭嘅，咦我去咗邊咧？我好似側呼吸同存在啦，我感受唔到。但係你呢個過程裏邊咧，你一醒翻咧，哇！隻腳好撚痛，個概念就係咁。直到幾時先唔同咧？4、5日嘅時候，第4、第5日嘅時候，我夜晚發咗好多好騎呢嘅噩夢，從來都未發過，跟住喊醒。嗰種夢境嘅清理就係我明白咗，我創造咗好多痛苦俾我嘅伴侶，我釋懷唔到對我媽媽嘅一啲痛恨。我童年嘅經歷，我所有嘅憤怒，原來透過身體嘅骨頭同埋針吉去綻放晒出嚟。然後每一次夜晚半夜醒起身嘅時候，我就瞓唔翻，我就坐喺度，凌晨3、4點噶，坐喺度係咁諗嘢，唔俾講嘢嘛，你知我諗嘢。跟住我就知道點解唔俾講嘢，因為我哋斷咗外界嘅煙潑。無眼耳鼻舌身意啊嘛，斷開晒你嘅錄入，你就出現咗內心嘅定境，開始觀照到自己。所以呢種深入嘅觀照，我覺得好緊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喺27年度創造到，只能夠創造一定嘅時間啦。咁所以我覺得一個深入嘅俾自己內在去鍛煉，係一個好重要嘅流程。我直到去到第6日嘅時候，我發現全部痛症消失咗。好神奇，我行到我唔使躝啊，即係我行得翻上去，跟住我就覺得哇，好得意，即係原來我哋所感知到嘅身體嘅難受啦、情緒啦、信念啦，好似係我頭腦裏邊嘅幻想，我真係有呢個感覺。咁當然又係好想走啦，因為你一諗仲有多5日，真係好難受，同埋好肚餓，我好中意食嘢。咁我亦都即係每一次食物我都睇到貪愛啦。點解我喺27年就要搞斷食咧？咁呢個都係有嗰個邏輯喺裏邊。即係每一日你都會有一個唔一樣嘅狀態。即係每一日你都會你開頭嘅時候就好玩腳皮啦，同嗰個阿叔隔離玩腳皮。佢玩啫，唔係我玩。你喺個腦入邊同佢玩咗好耐咧，跟住中間就係有發惡夢嘅狀態啦，跟住就原來係一啲底層嘅清理啦，跟住你發現到好多內觀，即係你會發現原來我要觀照自己，即係我哋27年入邊好多都係觀照自己而不被外界影響，點樣去放喺自己生命上應用。而我好記得你去到最後嗰10日、90、11日，你係有一啲新嘅啟發。好多，每一日都有嘅。其實基本上咧，我而家教嘅咩貪嗔痴無常無我，佢叫我聽無常。第一次接觸無常嘅時候，咩無常啊？而家聽到水聲咪無常咯，雀仔聲咪無常咯，玩腳皮咪無常咯。咁你10個鐘頭觀察無常，我叫你都係茶餘飯後望下個樽啫，即係喺課堂上面，我係長期觀察無常。我真係發現到冇嘢唔係無常，老師都冇無常噶，我都無常噶，每一個念都無常。當我真係喺生活度應用嘅時候，根本就冇樣嘢係長存嘅。咁無我係咩？你真係有我咩？當你聽到心跳聲，聽你感受到血管，
你聽到你感受到神經，你感受到琴日嘅一啲意念嘅剝落，或者你今日嘅頭髮長咗，你真係有固定恒久嘅我存在過咩？你今日食我最記得我喺度觀照，去觀照食飯嘛，觀照食腐乳，咁個腐乳食完之後去咗邊呢？跟住好多呢啲嘅啟發，所以我點解會化成而家係27年俾大家去 taste？其實就係你留意到呢個世界裏邊，根本同我哋認知嘅世界係好唔一樣。呢種深刻嘅頓悟同埋對貪嗔痴嘅理解，即係理解，我覺得有一個好強烈嘅 aware。咁然後去到90、11嗰啲就好大嘅 bonus 啦。就係咩呢？我就話嗰個無常，即係去到最終嘅時候，佢要觀察身體，同埋要觀察自己瞓覺啊嘛。我有觀察自己瞓覺噶，最難係觀察自己瞓覺，因為你有一個即係你喺度，跟住佢話要有第三身嘅角度睇住自己，跟住睇住自己瞓覺，呢咩概念啊？咩概念？但係最得意我做到，好得意嘅嗰個概念就係你個身體係存在，但係你好似有另外一個意識去睇緊你嘅。係超越咗你自己本身嘅視覺，形容唔到，你只能夠感受過先感受到。第三，最終極嗰個就係一路用內觀法喺度觀到你成身，佢話有 callus， 即係嗰個原子狀態，都聽唔明嘅頭10日，跟住打下，到你觀勻全身嘅時候，哇，好似2條電線拍，可以上咗電，跟住你就感受到好似一個 matrix 嘅狀態，就好似成個身體或者成個人睇到嘅嘢，即係你合埋眼啦，但唔知咩你合埋眼你會睇到嘢，即係有種內視覺，你會覺得呢個世界喺度震動緊，你係完全感覺到，你唔係喺個腦度理解咗呢個世界無常，唔係，你完全感覺到無常。咁嗰個理解真係好深，因為點解呢？又係個錄音又叫我唔好追個感覺，因為你有嗰個感覺呢，好恒久嘅平靜同平安同喜悅，由個內心度笑出嚟噶，跟住係我真係感受到嗰種自在，跟住你就好想追啦，一追你又知貪愛啦，一貪愛你就知唔平靜啦，跟住就係要 balance 咯，跟住就係咁樣，我就開始揾到原來真正嘅喜悅係內心嘅自在，並不是追求某一個境界啊。我好記得咧，你講你做音門咦？你有講過話出嚟第一件事嘅時候，你係做咗2樣嘢，第一同你媽咪揾咗媽咪，第二就係同 Emily 講咗一番説話。係，唔係因為我好想帶出嘅係你好啦，修行到啦，同阿尼姑坐的士出嚟，佢話佢冇乜 feel 啊，直 feel 就排咗毒咯，清理咗咯。咁但係你好大嘅感覺，然後我好記得你講過，你出嚟之後你發現咧，其實喺內觀中心睇到啊，但係一跌翻落呢個紅塵香港地嘅時候，搞唔掂。俾翻晒啲嘢去，有唔同啊，今次頭6、7年咧，修行咧真係咩咧？我真係覺得會俾翻晒啲嘢嘅，用唔到啊！但係今次嘅定境咧，我出現咗，我發現我今次又唔同。我同我阿媽講，我話嗱，你以前夾我修行啊，即係學埋啲嘢都冇改變過啦。但我今次我感覺到我又唔同。我上一條片都有講啦，我同我媽咪或者同Emily， 我有一個好誠懇嘅釋懷同致歉。包括我好憎我以前嘅同事有講我嘅人啊，或者 Anypo 嘅事件，我放低咗。我真係冇咁，我唔可以話放低晒，我係放低咗好多。咁然後我真係有翻自己嘅力量。我諗唔係淨係頭先講我話喂，未感受到有啲咁嘅嘢。我諗更深刻嘅部分係我對於我自己嘅理解，對於人宇宙嘅理解，我對於人心嘅理解，對於我自己運作嘅理解，我有一個好深刻嘅覺知覺察。跟住我就同我媽媽去講翻我嘅經歷啦，同埋我釋懷到嘅部分。跟住我媽就即係上一條片講咗唔講啦。咁然後就我係有少少擔心過會跌翻落去以前嘅狀態，所以我喺嗰一刻咧，我就嘗試試下 apply 落去城市度用。喂，香港有冇用到先？我喺大嶼山梗係用到噶，你喺海星灣梗係用到噶。咁你擺翻落生活用到
你擺翻落生活用唔到都係多鳩餘嘅嘢。嗯咁我就試下擺落去，咁我就係咁報課程。我最記得我就報Lucy 即係投資班，跟住報班差嘅，跟住一路讀，我試下讀唔同嘅課程，我可唔可以增長我自己第一？第二就係我學完呢抽嘢，將我之前零成嘅結合，可唔可以擺落去度用咧？得咗，真係得咗。我發現無論我投資，我創造咗好多嘅階級啊，同人嘅關係啦，咁當然一路都有成長啦。嗰啲課程都教到我好多嘢啦。第二就係喺事業上邊，我去 own 團隊，我去建立自Wildkiss 嘅核心價值。以前唔會重視呢啲嘢，揾錢咪得咯。但開始重視精神、文化、價值觀，點樣對人起心動念，作為一個人應該要點。我開始唔再係將嗰個功利同目標擺到咁前，全部擺後，將做好一件事嘅細節就做到極致。我最記得啱啱出嚟嘅時候，就啱啱俾我接到一個 job 係 Biofilm 嘅，你知唔知邊個辦？神嗰個好似係護膚嘅神仙水嘛，嗰陣影阿 Koey Show， 即係嗰個唔嘅咩浩兒啦。咁跟住就因為極度定境啊。跟住我記得佢哋嘅 marketing team 揾我嘅時候咧，我最怕招呼佢哋好麻煩嘅。咁但係我好定，跟住我喺影嘅時候，我就用翻我個狀態去影。影完影嘅過程有好多唔同嘅挑戰，但係我好開心同埋好定。我從來未試過我唔定。跟住我做到晒，同埋 over 咗佢嘅 expectation。然後我翻到屋企工作嘅時候，我明明係一日只能夠做3件事。我可以做咗15件事，我就覺得哇！呢一個定境真係好勁，真係幫到我好多。所以無論喺工作事業上或者投資上，我都有一個全新嘅人生。咁如是者由2018年我開始即係做翻嘢，或者我再揾第二條 way 開個 Wildkiss， 再報課程，啲啲嘟嘟咁去到2021年，我諗呢幾年期間，我用咗咪話用咗80萬上唔同課程咯。我發現全部都得，apply 到落去，佢成為咗我裏邊嘅引擎。我外在學乜嘢，我都有一個好穩定嘅內核。咁所以2021年我就有一日咪就係呢本書咯，就係賣盤嘅時候，我咪話靈性書寫嘅，靈性書寫我就係寫咗呢本書，即係靈魂的巨響，又係無啦啦坐低咗，隻手自己喐，打字。跟住咦，發現呢兩個 Alan 嚟喎，呢個係 LB， 呢個係 LA， 點解嗰啲說話咁神奇嘅？咁我睇個與神對話啫，我都係諗係咪俾佢影響咗咧？但係唔係，好明顯呢個意識唔係講緊與神對話嗰啲詞彙嚟，唔係嗰啲嘢嚟，係好似另外一嚿嘢同我講緊嘢。咁我唔係好辨別到，但係佢同我講嘅係咩咧？佢出咗25個章節，原來呢本書咧，佢唔係愛嚟。即係與神對話就派街啦，呢本書係我人生嘅說明書。咁佢就叫我做出嚟，其中一個就係叫我做覺察啦。我又係好癲嘅。2021年就係開咗 Wildkiss，OK 嘅，其實真係開得好好。而家小 Q 佢哋都做到，我哋可以 auto one，可以俾到創新同愛嗰啲媽媽同埋孩子好開心，到今日都運作緊。所以好多即係呢度係一個幾好嘅 result 成績表。咁我就同我 partner 講，唔係啦，阿 Jack， 我又因為阿 Jack 都知我修行噶，喺 Anipal 嗰陣已經識我。咁我就同佢講，我有嘢想做，跟住就放人。咁我就做咗個策。所以你係由靈魂的巨響呢一本書，呢本跟住佢叫你去搞覺察。你就去咗搞覺察，係啊，都幾咩噶？因為頭幾句已經講，即係已經講咗。你睇完，即係我自己睇完之後，哇！你係咪幻想定聯想？但係好神奇啊！有啲字我唔識嘅，譬如嗰陣我唔知乜嘢係藏，即係佢有講藏傳佛教啦。但係我覺得同埋愛啦，即係我呢啲我係唔會喺我嘅字典度有啊。同講關係啊，關我撚事咩？即係本源我都可能會寫下嘅，但係講萬本歸一啊，呢啲人類未來關我鬼事咩？我就係知我嘅未來同
你嘅未來，冇人類未來。即係你而家識我，我就講呢啲詞彙，你會覺得好呢個先係 Alan。但係其實本身個 Alan 咧唔係咁樣，即係你同喺街執件做緊生意嘅人冇乜分別。所以當我寫嘅時候，我會覺得係咪我自己幻想出嚟？但係到最終我真係行使出嚟嘅時候，因為我賭自己一鋪嘅，就係話冇乜理由一而再再而三俾我好多好神奇嘅經歷。呢一次我又會覺得係咪就係咁樣做 wild case 落去咧？你又覺得你再做落去咧，又唔係唔開心嘅。但係我硬係覺得內心係有少少空洞啊！我唔知你講即係。我又係熱情嚟嘅，即係你話，但係係咪熱情到一定要做呢隻？你一個感覺話俾你知又唔係啦，因為我又中意攝影，我又做到我自己想嘅嘢，但係好似有啲嘢偏，即係我有啲嘢喚醒緊我，你講唔到。咁然後就係又係好勇敢咯。呢次好勇敢，兩次都係㗎，好勇敢就係我自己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話，既然我今日我都做到呢個成績，我要開一個新嘅嘢，會唔會差過而家呢？我諗我唔會咯，因為我係一個，我相信我自己會進步，所以應該柒唔過而家嘅。咁每一次都係問自己一個問題，然後就推自己行前。咁亦都係咁 wild case，我又賣咗盤啦，第二次賣盤。咁呢次又係心目中嘅價格啊，非常好啦。咁跟住好順利啦。咁然後間公司我拖運啦，咁就開始我國策。一開頭就。即係相當，你都陪我經歷過，就係相當之難啊！我記得咧，你講過應該係靈魂覺醒之後先有27年嘅出現，即係其實你靈魂的巨響之後先出現27年呢件事噶嘛？即係佢叫你搞國策，佢冇同你講話啊！你而家搞一個嘢咧，叫國策27年啦，佢唔係冇嘅，唔係咁嘅，係佢係即係你寫完呢本靈魂的巨響，係佢唔會話。任生，請你而家舉辦一個課程，叫國策27年去感染人民啦，照顧人類啦，揾出佢哋嘅火花啦。佢唔撚係咁噶嘛？唔係咁噶。咁無啦啦，咁你佢點樣去諗到？喂，27年嘅出現，點解會咁呢？嘅終極目標係咩呢？嗱，佢寫咩呢？新體制就係話你要組建一隊人。人數多少唔係成敗嘅關鍵，成敗關鍵在於每人嘅信念。堅實咧係需要水泥土同風箏，跟住就話，總之你要組建班嘅咁嘅人啦，就係咁咯。完咗啦，冇講，差一段講啦，即係佢有講，大概就係總之組建班人，佢就冇講係要搞啲乜。所以你話喂 Alan 好虛喎，即係佢話喂有陣時高我俾我信息好虛㗎。但係你去實踐啦，你去實踐嘅時候，你會知道有啲咩啱你唔啱你。我最記得當我動咗呢個念，好啦，咁我 all in 啦，我一賣盤，跟住我就做條路就出嚟噶啦，好得意噶。嗰陣係一個商業課程，有個叫 Wallace， 即係我好欣賞嘅一個年輕，但係一個好成功嘅老闆啦。咁佢就話：喂 Alan， 我留意到呢課程有樣嘢，點解你咁穩定啊？佢話你本身喺呢個位嘅，你入到嚟好 green 嘅，好亂嘅啫。但係你3個月裏邊，我睇到你個 learning curve 好勁，你做咗啲乜嘢？跟住我話我唔係用 motivation 嘅力量，我係用平靜嘅力量。佢話咩叫平靜？我內觀咯。係咩叫內觀？不如佢話你不如搞個 workshop， 跟住我就搞第一次 workshop 就講12因緣咯。哇！6個老闆聽，5個老闆鬥雞。得一個無啦啦聽完之後，我都覺得講得有啲棘嘅，即係好複雜。其實我都唔係好透徹講到出嚟，因為你自己運用到啫嘛。跟住 Wallace 無啦啦好精彩，係咁拍手好精彩。跟住我話哇屌堅定流啊！跟住我話係啊，真係好精彩。你聽得明咩？我聽得明啊。喂，你真係搞一個認真嘅 workshop 收錢嘅。我嗌啲 friend 過嚟。哦，真係咁得意，跟住佢真係嗌咗5個朋友過嚟，跟住我第一堂就係教平等心唔係 sorry， 第一堂教貪嗔痴，跟住先教習性反應平等心，即係27年冇再講呢啲嘢嘅，咁但係就係嗰次開始咗國策第一個模樣咯，第一張卡咯，嗰陣都唔係27年嚟噶，嗰個叫咩咧？嗰個係國策體驗班。就係俾你體驗咯。係，所以國策體驗班唔係空性嚟噶，
空性係好後期先有啊。覺察體驗班係一路體驗落去咯，係咁體驗咯，即係貪嗔痴啦、平等心啦、習性反應啦，係啊，跟住就再撈其他內容咯。跟住我諗下，我好似會盡頭嘅喎咁樣，我喺度諗，跟住無啦啦 Wallace 又講，佢話 Alan 啊，佢話你係時候要出一個課程，係啦，收幾千蚊集合嘅課程，你咁樣收法唔係辦法，但我又好想學。跟住佢話我撐你啊，我撐你唔係因為我要撐你啊，係因為你真係幫到我。佢我幫咗好多，跟住佢話你我嗌吹雞過嚟啊，嗌咗11個朋友嚟。佢一開頭體驗班咧，好多時都係10幾人、20人啊，我都唔知啊，即係呢個就係宇宙為你開路咯。全體驗班，跟住就係咁，總之200零蚊，夠交租算啦，即係是撚難啦。清楚係交長租啫，佢自己屋企屋租未計，屋租未計啊，係啊，好彩，即係呢一樣嘢都幾緊要，即係你創業你都要有一個好堅毅嘅決心。好啦，咁如是者就咁一路做咯。咁第一屆27年就係因為佢而開，所以第一屆27年我係寫企業覺察27年嘅。5800蚊我最記得。我知，我以前嘅老闆都係在呢一個第一屆嘅覺察27年嘅。18個人啊，18個人 join 咗。係啊，18個人 join 咗，全部都係本身做開生意，因為我本身商會啦，讀完好多課程啦，我識嘅，我有做過企業教練啦，咁所以識嘅人都係老闆，咁佢哋嚟，我就係喺度諗幫到佢哋啲乜嘢員工啦，建立企業文化啦，點樣思考啦，咁所以一開頭嘅詞彙全部都係企業㗎。係啊，啱啱轉落去第2、第3屆嘅時候就好接洽唔到啦，因為點解咧？第2、第3屆我開始去招收唔同嘅人啊嘛，無啦啦點解會有情緒病嘅？點解會喊嘅？因為做生意唔會喊啊嘛，喊都係因為賺唔到錢喊咩啲？哎呀，今個月跌咗數啊，咁咪喊咯。咁嗰啲喊都係力量的馬尿就行噶啦。但係無啦啦點解會睇貪愛身啊？我睇執念嘅時候會喊到收唔到聲。我都未有一個完整嘅能力去咩咁，但係我又好好學啦，咁一路去進修考唔同嘅國際教練牌啊，咁所以不斷去完善自我，將一啲技法擺落去，咁慢慢就修正出而家呢個模樣嘅27年咯。哇！呢一段我又真，你未聽過？啦，係啊，即係原來一路都係 Wallace 一路係咁不斷推進成長，其實你一路埋身教緊嘅嗰個係佢咯，然後佢就好想探究更加多你如何做到，然後你就會不斷輸出，就係話俾佢聽，我是如何做到，然後創立咗27年呢件事。係啊，咁其實冇佢嘅推動，我諗搞唔掂啊！即係我都即係好多謝佢咯，同埋佢都教咗好多嘢嘅，真嘅。同埋我好想知，你由27年，我哋唔係淨係行27年咯，係去到最終我哋係靈魂覺醒，係。咁你點樣有呢個銜接出現嘅咧？突然間，定係其實一路都有呢個想法嘅？其實咧，本身咧，靈魂覺醒咧，點解會有咧？我都仲有商業味喺裏邊嘅，我都仲係一個商業人，因為你27年係圍唔到皮噶嘛，即係你咁樣又要無限複雜。我嗰時都係5000幾蚊，我係第2屆27年嘅頭，仲要半價，因為我以前嘅前老闆資助我一半課程加錢。係啊，所以你27年你圍唔到噶，其實即係你咁你都有進階課程啊，咁所以你成個課程設計都要去諗收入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咁我咪 set 一個叫靈魂覺醒，我最記得嗰陣教靈魂覺醒，我寫個 PPT，我話喂 Emily 你識唔識集體催眠啊？我識啊，跟住我咁你教集體催眠啦，咁咩內在小孩，咁你教埋內在小孩，咁原生家庭，原生家庭你識，你教埋原生家庭，咁你做咩啊？我諗下我做咩先，跟住我就講下啲咩潛意識啊，卡哩卡啦啊，我以前學過啲身心靈嘢啊，咁咪炒埋一碟，咁咪變成靈魂覺醒咯。我最記得就係潛意識、原生家庭、內在小孩、冰山理論，即係嗰啲啦，都係嗰啲，你吸七輪啊嗰啲。冇話咩通靈噶，冇噶，跟住收晒錢嘅喎，有8個報咗啊，最記得。其中一個係我，係咩？第一屆靈魂跟住咧開堂之前，無啦啦又係啊，即係我 connect 高我做，即係自從2017年催眠完之後，我第一次 connect 咗高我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裏邊有把聲，你好明顯知道嗰個唔係幻想嚟嘅，好似有啲嘢攝咗入嚟咁樣，有 feel 嘅就感覺到，
咦？點解響起咗一把聲？係喂 delete 咗 delete 叫我 delete 咗嗰份 PDF。邊個講嘅？邊個嘅 delete 咗份 PDF？我話唔停嚇跌又跌，點？跟住我就感應啦。跟住原來嗰個係我 high self，嗰陣都冇名冇姓，唔知咩嚟。總之有把聲 delete 咗份 PDF，delete 咗份 PDF，delete 咗，唔好教呢樣嘢。跟住嚇堅定流啊，唔好教就唔好教。跟住嗰陣，我最記得就唔教，跟住我就真係撳咗 delete 掣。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因為可能我 upload 上咗個 Google Drive。我如果揾得翻，我最記得我寫咗 Excel 表教乜嘢。跟住一 delete 完之後，我隻手又停唔到啦，係咁打字喺度打，就係嗰個意識喺度打，喺度輸出輸。我最記得我一路打，因為唔夠穩定啊。我聽住華嚴咒，跟住一路聽，跟住唔小心聽咗10個鐘，打咗10個鐘。可能之前嘅 meditation 做得太犀利，打10個鐘係基本。喺內觀中心。係啦，咁我打10個鐘，跟住 Emily 一開房門，哇！見到我好似，哇！好啦，驚我都出翻去先啊！佢都好擔心。華嚴咒啊！我話：哇！你唔好嘈我住，我冇嘈我住，因為2個禮拜之後開班。咁你唔係話冇咗自己意識嘅，你好似有2個意識咁，跟住喺度打，跟住一路打，你又感受到呢啲咪課程內容咯。但係一路打，你嗰啲知識係我都唔知咩嚟嘅，嗰下先恐怖。即係我要教一樣我唔知嘅嘢，唔係話跟住完咗，即係中間我都會喺度諗，我有自己嘅思維噶嘛。咁我都咁要點教？跟住佢就同我講：你唔好諗點教，你做啦，實踐啦，實踐。跟住我就一路如不絕咁樣打完一日，第2日再嚟。因為冇辦法啦，搞唔掂就嚟開班啦。咁跟住就一打完之後，成篇嘢出晒嚟，未有 AI 喎。跟住我點樣編排流程啊？跟住齋感應，去感應每一個課堂應該要做乜嘢。所以而家成個靈魂覺醒個體系係冇咗我自己思考出嚟嘅內容，係純通靈嘅內容嚟嘅。然後就係我教嘅時候。我唔知我教咩，所以呢個係最恐怖嘅地方。但係我最記得就係我一開頭咧，我頭幾屆都係我要進入翻個狀態先教到。所以有頭幾屆咧，我有好多時咧都唔係我本身自己個意識嚟，係嗰個另外一個意識講嘢。因為我教唔到，但係慢慢我就發現咧，原來呢個都可以係另類一個學習。佢聽呢個意識講嘢嘅時候，佢會令我理解咗宇宙另外一個面向。到我去 search 或者我去補完翻一啲靈性書寫裏邊寫嘅內容，即係遺漏嘅資料咧，我就學得更完整。我就發現原來人類知嘅嘢可能可以好渺小。亦都好想知道你去27念又好，咩 Meta 又好，靈魂覺醒都好，去到最終你想。點解你有咩終極目標咧？你好想幫到人去解決？點解會有靈魂覺醒咧？到我行咗呢條路嘅時候，我一開頭好 commercial 出咗第一個版本 version 1啦，但係 version 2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我人生我現在點解咁滿意呢個自己，我咁喜悅，或者我覺得我活出咗自己。我縱使唔係擁有咗以前我好想擁有嘅嘢，到我對齊我內心嘅聲音，高我聽到內心嘅信息，我聽到高我嘅信息，然後我運用翻靈魂教我嘅好神秘或者一啲叫我唔認知嘅宇宙法則嘅時候，我發現現在望翻轉頭，好彩行咗呢條路。我就好想去帶出嘅係27念係幫你以前嘅源頭啦，即係積落嚟嗰啲原生家庭啊，或者你以前積落嗰啲問題重複嗰啲事件，啲停咗去。但係你點樣重生你個人呢？因為你去禪學或者我去修行，去到無欲無求或者冇晒破無明斷無明，都係你更加平安平靜噶嘛。佢冇活出火花噶，即係佢冇活出火花系列嘅。但係我覺得我喺在俗世嘅，我仍然會結婚食肉飲酒，我都會經營我嘅人生。我覺得我要喺香港度用。其實
我唔係，我去出家唔係我終極目標，我冇慾望唔係我終極目標，我只不過我睇到自己慾望咪得夠咯，我知道我幾時係苦咪得咯，但係我用一個維度咪得咯，我用到一個程度，然後我另外一個程度，我好想活出真正嘅自己，我好想達到我自己一個目標，我好想達到我人生裏邊我想做到嘅嘢，但係呢一樣嘢唔係一個慾嚟，即係唔係一個好強烈嘅我執嚟嘅。吓，我好熱情做呢一個熱情嘅事，但係我對呢件事物不執着，吓，放開嗰個期待，呢一個就係我好想喺靈魂覺醒裏邊嗰個人注入翻呢度力，令到佢好明白我今生啦嚟到嘅使命啦，我創造翻你自己人生嘅意義，我就好想喺靈魂覺醒嗰度我注入呢一樣嘢，呢個先係我底層裏邊嘅信息咯。所以27年係我自己頭腦整合出嚟嘅工具嚟嘅，冇乜 feeling， 冇乜感覺喺裏邊，係好 logic 嘅，然後亦都有體會，但係靈魂覺醒先係我最核心嘅主軸，喚醒人啊。我係咪又偏離咗啊？冇啊，好好啊，就係喚醒人類咯。喚醒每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嚟到呢個地球嘅目的意義，因為其實。即係我哋收好多 PM 都係㗎，會而家會迷失啦，會有驚啦，會彷徨，會焦慮，所有咩情緒病嗰啲都好，去到最終其實每一個人嘅底層都係想開心、快樂、平靜、喜悅。假如我哋唔將我哋而家經歷緊嘅事件或者狀況，好多事情發生啊嘛，你唔處理啲事情，又如何去做到呢啲嘅狀態？又或者我哋點樣去睇嗰一件事？點樣去重新定義又好？喺國策27年學嘅所有嘢，就係話俾我哋聽。點樣喺呢個位度抽起去睇，然後真係聽從自己，好似你嗰時咁咯，做咗6個鐘，幾多千蚊啊？6800蚊，係啊，催眠啊嘛，催眠，就係嗰一刻你嗰個勇氣同勇敢，而每一個同學嚟到國策27年嘅時候，就係帶住呢一份勇氣同勇敢，為自己生命改變。我諗最大勇氣同勇敢都唔係6800嗰陣，係賣撚咗間公司，係啊，你賣咗間公司，我又要唔入翻嗰行。因為你賣嗰間公司，你入翻嗰行好鉗噶嘛，但係你又要生活，即係你好多嘢諗啊，你一定好多嘢諗啊。梗係知啦，我都係咁，你梗係嗰時會諗，屌行翻轉頭做翻攝影咪柒一柒咯。我而家個狀態咪一樣，我行翻轉頭行翻以前條路，咁我咪柒咯。咁點解唔係去創造緊我而家成功嗰條路一路行落去？冇嘢冇可能，係你想唔想？係啊，所以宇宙總係會為你開路嘅。如果你堅信你呢條路，你相信嘅時候，所以耶穌講嗰句說話真係真理嚟嘅，先相信後看見。但係即係你未明白嘅時候，你又先看見後相信。我行到即係今年40歲，我覺得好多時都係因為你能夠超越以往嘅自己，係因為你用咗先相信後看見呢一個概念。係咯，我諗一個我都好想話俾鏡頭前嘅人聽，係啊，有陣時唔使驚嘅，即係你諗下都冇嘢輸啦。即係你諗翻轉頭以前嘅人生，如果你真係覺得好滿意，你應該唔會睇到呢條片，睇到呢一個 moment 都咁乸長。真嘅，即係你去，我都想同你哋講，去聽翻自己嘅聲音。呢個係你當你聽到你行使出嚟嘅時候，你冇悔，你會覺得我聽日死冇所謂啊。但係你問我2017年，哇，聽日死，即係等陣先，我好多嘢未做。但係你話我聽日離開個世界 ，very good，因為點解？我每一日都做緊我最想做嘅自己。你呢個完結好好，呢個 ending 你咪就係送咗一份最大禮物俾佢哋咧。即係頭先你講先相信後看見，我仲想講多句，啲人係看見都不相信，所以就真係到底想要嘅生命係乜嘢咧？留言話俾我知啦。留言話俾我哋知下一集想聽 Alan 嘅乜嘢嘅故事。係故事又得，或者講其他 topic 都可以嘅。係啊，係啊，就係咁啦，拜拜，拜拜。